以前坐車去廈門要8個鐘頭，而家坐高鐵，唰一聲就到咯。噔噔，我哋嚟到鼓浪嶼啦！鼓浪嶼除咗係一個好舒服嘅小島之外咧，仲有美食一條街嘅稱號㗎。而家我去食嘢啦！好味啊！真係好味啊！好味啊！而家咧嚟到鼓浪嶼試呢一個出名嘅葉氏麻糍啦！哇，超級多花生餡，同埋咧煙韌得嚟又唔會黐牙喎，好好食啊！我哋仲會參觀供奉觀世音菩薩嘅南普陀寺。今晚我哋食嘅就係姜母鴨同埋同安風肉啦。想真正咁樣認識客家文化，又點可以唔嚟客家人居住嘅地方土樓嗰度參觀呢？咁咧土樓點解會叫土樓咧？其實係佢嘅主要嘅建築材料咧就係泥土啦。咁當時咧啲客家人因為好貧窮啦，所以咧佢哋咧為咗起自己嘅樓咧，都係喺山邊嗰度咧揾一啲生土咧嚟做佢哋嘅建築材料㗎。呢度就係中山路步行街，呢度有好多廈門嘅特產同埋小食賣㗎。